呢首歌係我特別為你而寫嘅，可能你而家唔知我講緊咩嘅，但係到你大個攞返呢隻歌喺 CD 機度播，你會知道我為你做咗啲咩嘢。細路哥細細個仲細得幾多年，唔好俾你嘅童年淨係充滿考試同測驗。望下個天咁好天，去下海邊，因為到你大個就會忘記乜嘢係大自然。做學生要爭取時間，有幾多功課做都好閒，唔使喊。當你正式上班，先知道乜嘢叫慘。原來做功課好簡單，做人好難。唔好怪你學校好似好煩嗰幾個先生，因為冇一個先生係可以煩得過你老闆。唔好介意記缺點只係小事，操行分就係玩緊迷你版嘅辦公室政治。唔好笑你同學仔，因為佢將來可能係同你做一世嘅兄弟啊！順便一提，千祈唔好食煙。點解？因為你想象唔到佢有幾難戒。寫俾你呢隻歌，將所有我經過我做錯，咪學我再做錯。因此我寫俾你呢隻歌，想當你跌低